都幾靚喎，好現代時尚簡約。酒店就喺呢度啦，咁地鐵站真係好近嘅，喺呢個位咧已經係啦。我哋拍埋一張床。火鍋區係有啲驚喜喎，每人一份鵝掌鮑魚。哇，甜品好靚啊！呢個角度影係特別靚㗎喎。都見到啲建築物咧係有新有舊啦，好好行，好好打卡嘅地方。哇！我哋一齊 hello 先。Hello，我哋去酒店啊！而家要搭車，因為太遠啦。咁你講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南山區玩2日1夜，就會去下南頭古城啦，去下附近嘅商場、超市。南山酒店，翻去酒店瞓覺，中意玩呢仲要喺酒店食自助餐。咪雪糕。咁今次我哋一樣咧搭直通車啦，喺荃灣千色店後邊上車，直接去到深圳灣關口，過完關之後咧就再上翻車，就可以直到我哋今次嘅酒店。車程方面加埋過關咧，大概個零鐘度。雖然天氣就麻麻地啦，今日咁啊有少少落雨，但係有直通車坐咧都好啲嘅。搭車要注意咩啊？靠安全帶，唔可以食嘢。你嘅叻叻自己。到啦！隔離咧就有一個細商場，南頭城蓮花廣場。最終大概用咗個半鐘度咧，我哋就由荃灣嚟到呢一個南山假日酒店。今次呢個 package 咧就係一個雙早雙晚嘅，即係話咧佢係包埋呢一個早餐同埋晚餐嘅自助餐。咁啊稍後咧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價錢方面咧都有唔同嘅 package， 而我哋今次呢一個咧係人均560，已經係包埋車飛嘅價錢㗎啦。至於巴士嘅時間表咧就係呢個啦，大家可以 cap 低睇翻自己啱嘅上車點，有興趣咧就可以去翻環島中港通嘅各大門市購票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次咧除咗我哋一家4口嚟玩之外咧，我哋都約埋爺爺嫲嫲，咁我哋 total 咧係 book 咗2間房，咁啊盡量咧都 request 佢可唔可以連房啦，咁佢而家咧就幫我哋安排攞住1間房先，咁咧另一間咧如果打掃好咧都會俾我哋嘅，係啦。然後大床呢，稍後我打個電話到您房間，然後如果好的話，你到時候下來拿辦卡就可以了。好，謝謝。不用客氣。我攞到房啦，你影1張啦，嗱呢度有張啊，你哋跟住爸爸。好啦，我哋幾多樓呢？就睇下先，17樓、11樓健身室，4樓呢多功能會議室、泳池，跟住呢3樓就係食自助餐嘅地方。 1708。耶，幫手揾房咯喎，一陣間。係啊，嚟啦，去揾啦。喂，都幾新淨喎！而家行過嚟出咗 lift 嘅呢個位，走廊出邊呢度有個中庭咁樣呢。係同對面係睇到，同埋望到佢樓下嘅。好啦，我哋攞到房啦。OK，thank you。我應該開俾你哋嘅。OK 啦，一人奪1次啦。哇，好靚喎！好新淨喎，都幾靚喎。淺色木係好 warm 啊個感覺。首先見到呢一個，我哋揀咗雙床，每張床其實都幾大張嘅，係啦。咁咧如果有需要咧，我相信可以自己拍埋都得嘅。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窄窄地嘅 sofa， 但係個感覺都好舒服啊。跟住有床頭櫃啦兩邊，最關心嘅就係插蘇啦，就係有 Type C 同埋 USB 頭。然後 sofa 側邊咧有個圓形嘅小茶几，好有 design 啊，係我中意嘅圓形啊，連餐台都係圓形。下邊係咁樣嘅喎。
真係有啲設計喎，唔係講笑喎。呢度都有個插蘇位喎，辦公嘅時候可以用喎。有嘗試下先，張凳舒唔舒服？電視機嘅呢一邊，呢度有一排啦。除咗呢度可以坐之外呢，沿住呢度全部都係一個矮矮地，小朋友都坐到嘅。示範一下，唔係企喎，喂，我變咗企嘅，喂。門口呢一邊呢，就係咁樣。擺行李啦，坐喺度換鞋啦。呢個係蒸汽燙斗啊，幾好喎！好少見到係有燙斗，仲要係蒸汽燙斗啊。上下仲有個櫃嘅，呢個櫃都幾大嘅喎，可以入到啲篋嘅 size 嚟嘅。然後呢一度有茶水位置啦，熱水煲、一啲茶包、咖啡，有2支水係免費嘅，呢個寫住2支水。櫃桶有水杯喺度。呢度個雪櫃係好乾淨嘅，咁我自己好中意我身後嘅呢一塊好大塊嘅落地全身鏡，照出嚟咧係個光線啦，同埋呢個人睇落好似好修長咁，自我感覺良好嘅一塊鏡，照得好開心。浴室個門嘅設計係趟門嚟嘅，咁如果你要開咧，可能就會呢邊，因為呢個有個位可以拉，係啦，要少少力嘅。廁所呢度入嚟好靚啦，我覺得好時尚啊！佢個 design 喺呢度係有啲綠綠地嘅磚嘅一啲拼圖啦，跟住加一個弧形嘅好大嘅一塊玻璃，然後就係一個洗手盆。梳洗用品側邊咧，仲有呢個洗手液同埋護膚露，不過都係鎖死嘅設計啊。有少少唔方便啦，如果小朋友用嘅話。成個廁所咧都幾大嘅個空間。咁喺呢度咧就係獨立枕喺度嘅一個馬桶啦，佢就冇再間開。咁而呢度入去咧就係一個沖涼房。佢嘅花灑配件咧係用黑色嘅利落啲嘅設計，有基本嘅沐浴露、洗髮水同埋護髮素。最後我哋睇埋個景啦，係民居嚟嘅，前面咧全部都係啲住宅啦，遠處少少有個運動場啦，出邊咧就一條大馬路，附近都係住宅為主。酒店就喺呢度啦，咁地鐵站真係好近嘅，轉個身子過嚟呢度咧，喺呢個位咧已經係啦，就係呢個手指呢個位，就係地鐵站，呢個係12號線嘅中山公園站。哇，跑得幾快啊！日神出波。酒店行嚟南頭古城嘅側門嘅話咧，其實係好近嘅，我諗1-2個字就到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正值就嚟到新年，所以南頭古城呢邊咧都有好多新年嘅裝飾啦，好多紅色嘅燈籠啊，咁啊影相打卡都幾正嘅。好靚啊！呢個角度影係特別靚噶喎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你睇下幾靚？呢個圓鼓型噶，好靚噶喎。呢個香港嘅地圖啦，我哋住邊度就知道啦。上年嘅夏天我都有嚟過，咁都知道呢一帶咧係少少文青啦，多 cafe 啦，有 art 啦，成個 vibe 咧都係一啲好好行、好好打卡嘅地方。都見到啲建築物咧係有新有舊啦。當然啦，啲地鋪其實好多都係進駐咗啲新嘅品牌啦，咁啊啲裝修咧都比較現代啲，所以感覺上都係幾得意，新舊都有嘅。有麵家。呢間好多人喎，港式奶茶餘興池，呢度好旺好多人，但係其實咧呢度都仲係好多民居住嘅地方。好靚啊！呢一個 Starbucks 成個 building 係咁樣嘅喎。呢度咧行入啲有間71，咁又有啲小食啊，腸仔、魚蛋、燒賣。好犀利喎！呢度我哋行入咗頭先嗰個南頭古城嗰個影相位之後呢，你就會見到山坡上面就有一帶呢一個戶外嘅健身室啊，免費使用嘅喎，好似係咪啊？哇，好勁啊！影低你先。哇，係啦，啱啦。
日晨夠唔夠力啊？你爸爸示範下先，紮好個馬先，係啦，啱啦。跟住，哇，雙條一齊，哇！勁啦，今次勁啦，睇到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已經翻咗嚟酒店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咧唔記得咗帶叉電線啦，借到條線可以叉下。咁啊呢度咧佢有 USB 頭，所以就可以叉到電，頂住先啦。小朋友去咗邊呢？小朋友就去咗爺爺嫲嫲嗰間房啦。而家休息一陣咧，等陣就會去食呢度酒店嘅自助餐。涼拌小食6款，都係6款，壽司都係6款，擺得好靚嘅蜆啦、螺啦、蝦啦、瀨尿蝦啦，隔離仲有啲閃貝啦、青口，呢度係一啲魚生5款，鐵板燒喎，哇好多肉啊！日晨你揀啦，仲有生蠔喎，雞翼生蠔喎。薯條要唔要？定出有叉燒喎，有雞喎，然後呢邊有中西嘅熱菜、蔬菜，跟住有個重慶雞，反而火鍋都幾多款嘅喎。嗱，見到咧魚啦，有呢個羊肉卷啦、蜆啦、蝦啦、肥牛啦、牛柏葉同埋牛丸都有。蔬菜方面咧就有呢啲啦，有響鈴啦，有粟米啦，有蘿蔔啦，菇都有成6款喎。另外咧就係自選嘅醬料，火鍋區係有啲驚喜喎。飲品方面有4種果汁啦，罐裝嘅汽水啦，加多寶啦，連酒都免費飲喎，有紅酒、白酒、啤酒，都幾多款嘅喎。哇，好靚喎呢個甜品。嗰個比較突出啊，就係呢個火鍋，跟住呢個煲個火咧都夠，所以煮起嚟係唔錯。試下個牛先，混醬自己混醬，呢個牛嚟嘅咩？係冇乜牛味，冇嗰種食緊牛嘅嗰個口感喎。試下呢個潮汕牛丸啊，佢話呢度出名嘅，個魚都好食喎，好有味啊，都好彈啊！花甲好正，熱辣辣，冇話好大隻啦，但係好新鮮鮮味，同埋冇沙。終於食到啦！頭先我影完個海蜇，即刻俾人哋 KO 晒。佢係啲麻辣嘅，同啲青瓜一齊，我覺得幾好食㗎，好爽啊！由於驚咧，真係咧會冇晒嘅關係，所以我食到中途都攞晒啲甜品先。每人一份嚟啦，每人一份鵝掌鮑魚。趁佢熱辣辣嘅時候試下，切落去係非常之腍嘅，炆得好腍嘅 ，OK 嘅，唔錯啊！2個人一張床喎，你同邊個瞓啊，細佬？我哋拍埋一張床，我同你瞓。哥哥同我瞓？係。我想同你瞓喎。哇！咁你食飽未啊？我食飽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離開酒店啦，搭地鐵去附近嘅一個商場。好得意喎，好似個開心女奶蓋加一個椰汁水喺下邊咁。都係呢啲嚟講，幾夾喎，椰子同埋開心果咁味。
快晒站嗎？啱啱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3個站嘅一個商場叫大悅城啦，都幾大嘅一個商場。基本上我哋會去深圳咧見到嘅商鋪啦、餐廳咧，其實嗰度都有。咁啊，另外啦，我哋食完飯之後咧都可以有打機嘅地方啦，然後又可以周圍行下啦，又有好多麵包鋪可以買下啦，跟住又行埋個超市，其實都相當豐富噶啦。走咯，喺翻呢一個位置上車。